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曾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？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買 win 就跑起，買啤就跑心尾，呢啲咪畜生都唔係養人嘅，點賭啊？咁都唔使人道毀滅㗎。我一早話俾你聽，發達王咧跑真長途都放頭蝕尾㗎。係你唔信啫，而家信啦。哎呀，今朝我出門口啊，你阿媽咪整碗蝦子麵俾我嘆嘅，即係好明顯提示啦。咁都仲唔醒水？哎呀，嘥啲運啊真係。阿爸，你姓唐嘅，你唔係姓賴嘅。好心你啊，當自己考書嘅眼光，當自己買錯咁咪算咯。唔係我買錯，係畜生跑錯啫。我唔係話你知啊，你阿爸今日我死過啊，唔贏我唔會走嘅。唔贏唔走係嘛？啊咩啊？安慰獎啊！算係口唇啦。啊？你買20皮？好眼光啫嘛，我諗住買10皮啫。唉，嘥運嘥運。爹哋媽咪，姑媽姑丈，龍哥，大哥，係，我過去打招呼先。今次啊，我仲驚你趕唔到第8場大王杯添啊！你知啦，今次難得棒嗰隻火鑽耀目，讓榜越級上嚟陪跑，我隻咖啡杯先至會熱到爆咋嚇。越級挑戰未必輸緊嘅，最緊馬有鬥心。睇下點？冇錯啦，跑馬同做生意一樣。未到最後都唔知邊個係陪跑，我梗係支持我細佬㗎。你隻馬一定掂嘅。大哥，媽咪啊，我有 friend 喺嗰邊啊。我冇諗過你陪我。有表姐陪住你，我就好放心㗎啦。啊，嘉怡啊，打個電話睇下俊表嗰度未？俊表嗰度咗啦。你問下佢幾時先肯上嚟？喂，俊表哥啊，你仲快啲上嚟！姑媽姑丈係到晒啦。得啦，我話埋就上嚟㗎啦。咁今日收穫多唔多啊？
OK 啦，你俾咗少少時間我啊，我一畫完即刻上嚟好冇？ OK 啦。拜拜。哇，得翻3場啫，一定要贏硬佢，台先走。阿爸，使唔使咁肉緊啊？入得嚟馬場啊，梗係諗住同馬會分身家㗎啦，個個好似嚟咁考下眼光嘅咩？喂，呢場大王杯喎，一定要一鋪翻本，唔係一鋪贏緊。係啦，睇啲馬先。唉，中鬼中馬啦！喂，海哥，喂，正，喂，左喂，估到你衰仔會入嚟㗎啦，有冇斬我啊？唉，有樣俾你睇啦，輸到臘八頭咁嘅樣啊！你咧？我咪又係輸清晒，冇交嗌。唉，有膽就冇腳，有腳就冇膽。一樣。呢鋪啊我棺材山電我攞埋出嚟分真同佢搏過㗎啦。小巴係咪你㗎？啊，係啊，唔該。次次話親嘢都失晒。係啊。揾位啊？不如坐喺度啊。哦。11號火轉耀，好眼光。呢隻馬好特別㗎，每次落場咧都好盡力，啲鬥心咧喺佢雙眼嗰度啊睇到出嚟。雖然今日咧佢係大冷，但我有信心，佢一定入3甲。我都覺得係。喂，靜下靜，喂，呢場係咪一隻叫做火轉耀目啊？嚇，幾號啊？隻11號啊嘛，我哋公司阿細同生㗎。喂，隻馬越級挑戰唔夠分㗎喎，冷到50幾倍啊，都冇人貼嘅。哇，係毛色立立令，雙眼有神，隻腳勁，哦，屎忽冇白音，掂啊！就係呢隻。係喎，隻12號。好有信心喎，2倍喎，信得過真啊！餐買熱門啊，好易爆血管啊！我1於瞓真同佢搏過㗎啦，50倍買4000蚊俾你4個鐘。海叔啊！哦，唐大海叔係點啊8場11號，4000人邊？4000蚊，獨贏我，係得好啊！8場陳4路飛，我係得好啊！第8場2號林生，係啊梁生，好係8場7號獨贏。喂，元哥，咩事啊？呢場馬好亂啊，同我睇緊啲啊！哦，搞掂啦，一齊上嚟啊！阿哥，阿權哥，你隻馬狀態咁好，實 win 硬啦！唔使講嘢，睇啦。斑馬嘅火轉耀目嗰啲完全跟唔到步速㗎，已經叫你尾㗎啦。轉第一個彎啦，街頭型嘢大熱門12號咖啡杯，之後嘅
嗰轉業務影都冇啊！一睇下隻橋哥就 win 硬啦。坐埋博士添。原任正路，帶頭嘅仍然係咖啡杯，究竟成棚貓追住佢，捉得最行嘅成班打火轉住，揾到靚位一閃閃出嚟，係咁追咗10秒嘅咖啡杯啦。有隻咖啡杯係邊個帶頭？差唔多到終點啦，10秒火箭盤仍然追住佢。衝輸啦！第一名係後生嘅火箭業務，第2名先係。恭喜晒！我夠運啫。20倍啊哥！大佬話俾你聽，你又好啦，一鋪翻身啦！發達啦，你真係發達啦！你過嚟。呢一場跑完啦，喺目標單位入邊呢個時段有238個電話打入，幾個賽馬日夾埋有成1000個電話打入，擺明外圍鬥咯。哇！好在頭先最尾嗰兩場剪飛剪得快，唔係賠都賠死啊！淡定喎，啲盤口我撳到實㗎，去揼骨啦！阿頭啊，睇嚟佢哋兩個落緊嚟啊！阿頭啊，兩隻老鼠出籠啊！睇嚟下個賽馬日可以 take action。媽，翻嚟啦！今日大有斬獲嘅，今日炒蝦又拆蟹，包你食到個個嗨。咁好啊！阿文啊，買咗你最中意嘅海蝦，你中意豉油黃啊定係白灼咁啊？我尋晚先啱啱肚屙完啊！你今日就買海鮮，即係想我唔使食嘅啫。我真係唔知道你琴日肚屙喎。今餐食唔得咪下餐再食過咯，安間煲粥俾你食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一家人咧食粥又好，食海鮮又好啊，最緊要開心。不過一家人咧，除咗一齊食嘢之外咧，最緊要咧都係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家。買樓咩？你阿哥我知道你中意游水，咁所以新居咧就一定要有會所，一定要有泳池，最緊要咧就係保安好。咁有陣時你夜咗翻嚟，咁一個女仔都安全啲啊嘛。你買還買喎，不過要記驗條數字好喎。都做得咁上下啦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我一早都話要搬㗎啦，我間房啲批檔啊，早就甩甩地啦，叫個包租婆仔又唔理喎。係啊，咁啊，阿哥同你入去睇下好唔好啊？你過嚟睇下啦，甩晒啦！帶埋個女嫁你咁多年，佢又叮囑你咁多年。唉，點怪得佢啊？怪我粗心。咁佢琴日肚屙我都唔知。如果我做人有你咁細心就好啦。喂，仲燙？個仔丁係見波嗰套西裝就話俾你燙穿滯啦。唉，個仔丁係要見人㗎嘛。真係好少見到啲咁錫個仔嘅後底乸㗎真係。幾廿歲人啊，生把口啦。喂，爭啊你都唔得。嗱話是話啦，遲啲搬屋咧使好多錢㗎，你有個錢咧就慳啲使，幫下個仔啦，知嘛？會啦，梗係會啦。又要首期又要裝修，睇下你退休金咧都要攞埋出嚟先得。得㗎啦。喂，又話煲粥俾阿敏，快啲煲啦！唔好成日話我啊，你都係銀層阿伯嚟㗎。人哋嗰啲阿伯又係去公園睇捉棋，我呢個阿伯又係去法院聽個仔審案，幾威水啊！係啊，好威水啦嗬，威水阿伯。係啊，去啦！九龍城裁判法院案件編號33890，被告人陳子強於4月8日被控高買。被告家陣告你偷嘢，你認唔認罪？認罪。被告人陳子強喺今年4月8號中午12點3喺旺角亞皆老街百威超級市場偷咗支洗頭水，俾保安員發現。當被告離開收銀處嘅時候被截查，報警拘捕，警戒之後，而家告佢高買。
爸，你自從退咗休之後咧，隔日就嚟聽審，其實悶唔悶嘅啫？點會悶啫？對白雖然重複，個主角唔一樣嘛，我仔嚟噶嘛。海叔，又嚟睇個仔啊？係啊。姐，唐 Sir 啊，今日判咗幾多個煲米啊？唔係好多啫，一單都未夠。喂，夏姐啊，大咗有個賊仔喎，偷完嘢都唔認罪喎，個樣仲死咁招積喎。嚇，我仔啊醒啦，即刻加重以前種語氣同個官講，話佢有前科嘅，嚇到嗰個賊仔頓時面青啊！好嘢！喂，夏姐啊，遲啲你見唔到我噶啦。遲啲我個仔啊就會去區域法院、高等法院嗰度做政府律師、主控官嚟㗎，我就要跟過去啦。處理大案啊，真係恭喜晒！哎呀，唔阻你兩個啦。阿爸，你講得零舍誇張，我未必轉得成㗎嘛。我錯，touch 我，你係我仔嚟㗎嘛，我仔都見唔成，呢個世界仲有邊個見得成啊？喂，咪住。嚇！細個同你睇相啊，睇相佬話紅色旺你啊！哇，醒神，醒啲去見波，包你唔會喎。行啦，爸。手袋裏面嘅錢對該名婦人非常重要，佢死追住個賊唔放，點知一個唔小心將個賊推咗落樓梯，導致該名賊人因為失血過多而死亡。本來受害者反而變成兇案嘅主兇。假如你接手檢控呢單 case，你會唔會同情該名婦人？法律係要依從一定嘅程序先可以達到公平公正，而我亦都會依住呢一個程序去擔任好檢控官呢一個角色。而我嘅職責就係依據執法人員提供嘅證據，向疑犯提出檢控。至於替疑犯辯護，自然會有辯護律師去做。而我對疑犯係咪同情，根本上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依程序做事，咁先至可以體現法律精神。仲未過數？咩話？大麻成幾日冇返工？我中咗嗰啲外圍數都仲未過俾我啊！聽講連阿財同阿文佢哋都收唔到錢喎。嚇？咩事？海哥，好聲行先得㗎，唔使騰雞喎嚇。彪哥，原來你啊，你想揾我，俾個電話我咪自己即到啦。唉，海哥真係咁客氣嘅，你係我哋嘅客嚟㗎嘛，收數咁粗重嘅嘢，我哋親力親為㗎。彪哥唔係，我知道我爭你嗰條數，我知道到期。我本來已經準備咗筆錢㗎啦，我中咗隻冷嘢啊，火轉耀目，你知㗎，係嘛？點知嗰個大麻城連人帶數走咗佬啊嘛！喂，大麻城走佬啫，係你同佢事喎，唔係我同你嘅事喎。我知，但係當日係大麻城介紹我識阿彪哥嚟同你借錢㗎嘛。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我夾埋大麻城屈你啫。我唔係咁意思，我即係話阿彪哥，你可唔可以有啲人情味，即係寬限多幾日條數，我一定清嘅。唉，人情味啊嘛，我哋又唔係唔講人情味嘅。海哥，你講到人情味添啊！3日。嗱，3日啦嚇，點啊？咁到時你上嚟探我，定我哋成班兄弟揦咗招過機探你啊？唔係，梗係我親自拜候你啦，彪哥。3日咧，我一定想辦法清咗呢條數嘅。唔該。啲舊同事，你真係借大耳窿錢啊！仔嬸，你梗係連份退休金都輸埋啦！唔係，其實我已經有錢還筆數㗎啦，我中咗係冷嘢啊！點知成筆數俾個圍佬走鬼咗佬啫嘛！你真係賭外圍，你有冇搞錯啊？犯法㗎！嗰啲外圍數多一篤係10萬，多一篤100萬。輸死你啊！我見我有時有心水啊！你唔好同我解釋咁多，你自己搞掂佢。仔啊！
唔使睇啦，你而家最需要嘅唔係鐵打酒，係呢樣嘢。慢慢行啊！你整親邊度啦？隻腳板啊！哎呀！你老老實實，你爭落底窿幾多錢先？有買咋嘛？20萬啊！你嘈聲我哋你就知死啊！搞錯啊！20萬！對唔住阿仔，老豆知衰㗎啦。我今次成份退休金輸清，仲借落咗大耳窿數。今次當埋個教訓好啦。嗰啲外圍嘅，你又唔好再掂啦。篤手指啲嘢無底深潭嚟㗎嘛。我知㗎，我唔會㗎啦。你信多我一次咁多啦，仔。信多你一次。我聽日攞錢同你上去大耳窿嗰度搞掂佢啦。好在未買樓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揾錢翻嚟。18萬啫噃，仲爭2萬咧。阿彪哥，冇錯，張欠單係寫20萬，但實際我真係收你13萬啫噃。你嗰啲息口咧，你張欠單寫明20萬㗎，你自己親筆簽名㗎。少個崩你唔使自己行出你門口。啊！我冇話唔俾。嗱，我再攞多皮出嚟。嗱，而家嗰啲息口咧都唔知大幾多分㗎啦，脆脆地有人下一步。如果你企硬，你信唔信我報警啊？阿爸，你攞翻出嚟啦，啲錢預咗還俾人㗎啦。呢啲咁嘅吸血鬼，最識走法律啦。嗰份欠單上面啊，淨係寫咗借咗佢幾多錢，就冇寫息口㗎。報警未必有用。係啫。係乜嘢啫？攞埋出嚟啦！嗱，係咪咧？讀書人啊，即係讀書人啦。嗱，我哋介紹下海哥個仔喺裁判法院啦做檢控主任嘅，叻仔，巴閉巴閉。唔係，佢普通文員嚟嘅啫。海哥，我哋借得錢俾你啊，咩抵起晒你㗎啦。得啦，唔好講多，攞翻欠單走啦。俾張欠單嚟啊！喂，海哥，嗱，再唔掂就上嚟借過，唔緊要㗎嚇，有借有還，上等客。好聲啊，海哥。保重保重保重啊！多謝晒啊！喂，得閒再嚟飲茶，海哥。係2場8號膽，係2場7號獨贏。可以打球，係。記住記得。2場5號獨贏3000啊！好，清楚。好，得。Action！ Yes sir！ 聽一陣。經過3個星期嘅調查，我哋證實咗目標單位的而且確係從事緊非法嘅外人馬活動。而喺目標單位裏邊，我哋揾到5個固網電話同埋電話錄音，3個手提電腦，一沓馬籃紙同埋買賣交易記錄。Well done！ 今次你同班手足都做得好好。Madam， 你覺得呢單 case 真係就咁完？如果唔 close file 嘅話，你認為幕後應該仲有大莊家？咁有咩證據啊？暫時未有。我知道你查案咧，不嬲都係憑直覺嘅，但係我就比你簡單好多。我信嘅就只有一樣嘢，就係證據。呢班疑犯嘅口供雖然認晒所有嘅罪，不過我相信有一個人可以俾到新嘅證據我哋。呢個叫鄭有成嘅人喺調查期間每逢錯誤日都會出現，不過好唔好彩今次行動裏邊佢冇出現到。不如的佢翻嚟問下佢，話唔定知道幕後有冇大莊家。喂，點啊？咩啊？個竇俾差佬冚咗？呢排唔係咁黑仔係嘛？帶麻成係走數，而家連阿冇拉埋。你哋點做嘢㗎？你哋啊？阿良。哎，阿珍。
又要送俾你。有禮物送俾伯娘啊！咁你過幾日要飛去新加坡落開婦女會，又要飛去英國嗰度探馬朗喎，冇佢陪住你搭飛機啊，你一定話喉嚨唔舒服。係喎，呢隻我食開嗰隻喎，換咗包裝我就唔認得啦。一向我都幫你入貨㗎，藥房我老闆話啱啱換咗包裝，不過你放心，我睇過㗎啦，用料同埋配方咧都冇變過，包保你潤喉發痰。伯娘有2個仔，阿超就唔使講㗎啦，阿朗咧叻就叻啦，唔及你咁細心。伯娘由細湊到我大，我當住你媽咪一樣啦，所以你應該講有3個仔先啱。伯娘睇住你細細個學行學走，而家事業有成，人就高大咗啦，好彩入邊冇變，一樣咁孝順伯娘，好似樽蜂膠咁，又甜又潤，氹死我啊！妹妹呢2日冇乜胃口，連佢最中意食嘅肉眼扒都唔食，你幫我睇下佢有咩事啊？佢營養仲好過我呢個獸醫啊！你咁錫佢，梗係扭擰下㗎啦，同埋好有性嘅。媽咪，俾啲嘢你睇啊，正唔正啊？限量版成3000cc， 踩著唔使10分鐘到尖沙咀啊！唔得噃，你停牌仲有3個月先至到期，3個月後先講啦嚇。訂差唔多㗎啦。你媽咪留有餘地，你仲唔識取？你同爹哋講冇得傾啊！爹哋，二叔，我上翻揾打機先。呢粒成日嘢事，阿俊啊，我同你伯娘出埠呢幾個禮拜，同我睇實佢。大伯你放心啦，阿超啲牌好生性啊，佢出事呢幾個月咧，都好少出夜街嘅。你而家應該驗身啦，身體緊要啊，其他嘢唔準諗。嘿，咁開心嘅嘢就唔怕諗。但係如果橫掂，我哋今次一齊過英國，一於陪我 Sotheby's。今次好多件精品咧，我都好中意。一陣我俾個 catalog 俾你，你同我幫我揀。爹哋啊，大伯現身啊，唔係去玩啊。你買翻嚟擺喺屋企，咪一樣睇到。嗱，我陪你睇都得。咁你係咪陪我一齊驗身先？我第一個贊成啦。二叔啊，咁我同你 book 多個位啊。千祈唔好啊！唔驗有時可，一驗就咩毛病都出晒嚟。爹哋啊，你係咪信唔到個其他醫生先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幫你驗㗎啦。你係咪咁玩爹哋啊？你當爹哋係呢啲貓貓狗狗，任你呢個獸醫冇啊？你呢隻仔啦，講咩嚟講爹哋？閂咗門添。小姐，咩事啊？我諗住帶隻狗仔嚟睇醫生，佢受咗傷啊，但係個診所又閂咗門喎。先生，你知唔知道呢度附近咧有冇其他獸醫診所啊？你係醫生？你嘅狗要住一條 X-ray 喎。放心啦，隻狗個皮外傷冇斷到骨，係咧，叫咩名？我唔知啊。頭先我街度見到佢受咗傷咁慘，所以咪帶佢嚟睇醫生咯。好彩頭先你未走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我當隻狗仔咧，多謝你救命之恩。其實隻狗仔要多謝嗰個係你嘅，拋棄動物嘅人好多，好少人咧執隻狗翻嚟咧，仲搞到自己成身血。係喎，頭先我都冇懷疑添，我一心咧就諗住嗱嗱聲帶佢嚟睇醫生，命嚟噶嘛。隻狗仔應該冇乜大問題嘅。狗仔啊！快啲多謝醫生啦！狗仔要留喺度觀察2日，你2日之後嚟拆翻佢走。狗仔身體好虛弱啊，我要同佢吊一晚鹽水，等佢盡快吸收。唔該晒，陶醫生。唔使。啊係咧，診金幾多錢啊？呢度咧有冇得碌卡㗎？我驚我帶唔夠 cash 啊！你咁有愛心，唔通仲收你錢咩？你等我陣啦，我將買手尾車埋翻屋企。邊好意思啊？你又唔收我錢，仲坐埋順風車，唔係幾好㗎。你件衫有血啊，坐的士唔方便啊，唔好同我客氣啦。咁我唔客氣啦。
場都未夠輸兩球，咁龍門點守㗎？嗰個前鋒啊，去到龍門口㗎啦，淨係識扭唔識射，啲濕水手巾換咗佢啦。你唔係話睇7點半咩？咁早翻嘅？哇！你做咩成身血㗎？你受傷啊？俾人打劫啊？哎呀！如果我流咁多血都翻到嚟啊，就奇蹟啦！咁即係點啊？頭先喺街度咧，如果隻受傷嘅狗仔，咁咪帶咗去睇獸醫咯，結果搞成咁啦，連戲都睇唔到啊！我唔緊要啊，有下半場睇下嚇，好多靚仔球星啊！喂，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啲男人睇親波咧，點將啲薯片啊、咁嘅花生啊、啤酒唔熱氣嘅嘢都唔擺落肚嘅嚇？有啲嘢係要咁樣咧，配合下先有啲化學作用啊嘛，咁樣先過癮嘅。其實我又覺得咧，睇波時飲涼茶都可以幾過癮嘅喎。嗱，管家婆真係有見地啊！我哋下一次咧，即係下一場波咧，就試下呢個涼茶送波。不過咧，就下一場，唔係下半場。喂，做咩啊？你身為檢控主任啊，揸車就唔好飲啤酒啦嘛。你又知我揸車？阿野蠻哥咧就習慣將佢條匙擺喺門口嗰邊嘅，咁啊呢條鎖匙即係你㗎啦，嗬？我呢個妹咧跟得我耐咧，唔多唔少都有一啲敏鋭嘅觀察能力。咁你都跟得我耐啊？點解你咧習變唔到啲有手尾啊、會執下嘢嘅習慣咁嘅？哇！你哋兩個好煩啊！你哋兩兄妹嚟㗎，你哋好似兩公婆咁嘅。唉，我哋鬼事咩？執嘢啦，執死我個妹啊！呢條車匙啊，真係話唔見車匙啊！得，我執得啦，我執得。喂，大佬行快步啊！下半場開波啦！喺屋企睇得好地地，做乜落巴睇啫？我費事你個好細妹啊，陣間要我飲涼茶送埋下半場啊！一世人兩兄弟啊，我個妹咪即係你個妹，你咪就下佢咯。有冇搞錯啊？啲人點揸車㗎？唉，冇啦，自己攞錢整啦。係人撞爛你架車啊，都人間蒸發啦，企喺度等你拉咩？睇怕撞到我車嗰個啦，真係唔係人嚟嘅。唔係啊嘛？嗱，大家咁熟，打下友情夠啦。又唔使你俾錢，我哋咧就渣渣低低換埋沙板佢。哦，咁啊，做人有啲良心好，即係而家仲有人撞爛你架車，肯留低個名話賠咧，呢啲人瀕臨絕種㗎啦，珍惜下啦。係咯，屈人啊唔啱嘅。總之你俾個友情教我啦嘛。係，好啦好啦好啦。請問呢個車嘅車主係邊位啊？仲等我今日專登嚟見下嗰位瀕臨絕種嘅人，想知佢係點嘅樣。點知原來你一早就識嘅，搞到我好似搭台。呢個世界真係好細啊！咁我唔好彩避開個木頭車撞到你眼燈，我冇理由連累埋你一樣咁唔好彩噶嘛。但係而家整車錢已經要你俾㗎咯喎，你仲帶埋我哋嚟馬會會所度飲茶，咁我哋又唔係會員，唔可以請你，咁即係好似焗住要你俾錢喎。人哋阿俊好大方㗎，好似你咁少奸咩？男人老狗飲杯嘢熟啦。嗱，你驚阿俊蝕底嘅咧，今晚打緊你嘅。阿俊，今晚得唔得閒啊？胃口、心情同埋對手都準備就緒。咦？咁我又呃餐食咯喎。係喎，幾時可以再睇下你啲大作啊？難得你欣賞啊！細個畫嗰啲都係籠底插埋出嚟啦。我有攞更㗎啦，唔係要我解碼。阿俊咧，佢畫馬好叻嘅，可能自己屬馬，同佢特別有好感。我經常都走去騎馬嘅。咁啱嘅，我細個又好中意馬。每逢賽馬日咧，我就會伏喺個電視前邊咧，咁啊睇嗰啲馬仔。咁我仲傻到咧，叫阿爸咧買隻馬送俾我做生日禮物。咁我有送到，送咗隻公仔俾我。咁有眼光，原來自小訓練嘅。不如下次揾日一齊騎馬。我好耐以前有學過，不過好耐冇騎啦。好快上翻手嘅啫。阿明，你有冇興趣？啊，唔好預我啦，我年紀大腰骨痛啊！你哋慢慢。我幫我西洋菜蜜棗啊，清熱下火，你唔飲啊唔使脂粉啊。我就係翻家啦，係咁啦。小姐，咩事啊？醫生。嘉怡，一陣食完早餐我車你翻公司，但係爸而家唔喺度，公司要靠你睇住啦。
我哋啲小職員嚟嘅咋，公司嘅嘢邊度到我哋話事喎？有時啲嘢要慢慢嚟嘅，最重要咧就係對自己有信心。呢啲 design 係得噶嘛。睇嚟下晝嗰餐都走唔甩㗎啦。喂，公司附近咧好似有間食豬潤麵嘅，都唔錯喎。今日我唔得閒啊，我有個手術要做。OK 啦，買俾你食咪得咯。嗯。俊少啊，有2位阿 Sir 嚟咗，話要揾你啊。你好，我哋係交通意外調查組嘅，想請問同日俊先生你係咪車牌 LH9403嘅車主？係啊，唔知咩事啊？我哋懷疑你同尋晚一宗汽車撞毀報攤不顧而嘅 case 有關，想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但係我尋晚冇撞過車喎。阿 Sir，會唔會係你搞錯啊？我哋有目擊證人見到尋晚喺10點幾成件事嘅經過，仲記得呢一架車嘅車牌。10點幾？我跟你翻去。我幫你 call 何律師啊。俊表哥，點啊？我都冇做過，所以我冇認罪。有啲咩嘅，咪等警方去調查咯。單 case 冇撞親人，普通交通意外嚟嘅啫，冇問題嘅。唔該晒你，何律師。俊表哥，你估咧會唔會係？冇亂咁估啦，有啲咩嘅，等警方去處理。時間都唔早啦，我車你翻工，我再翻診所。落咗咁耐口供，你唔攰嘅咩？不如今日放假，翻屋企唞下啦。我診所嘅客人隻狗做手術啊，等住我救命㗎。OK 啦。何律師啊，警方係咪有咩消息啊？警方嗰邊啱啱有消息，佢哋已經驗過你部車。咁有咩結果啊？佢哋發現車頭有碰撞過嘅痕跡，部車嘅車胎痕同撞報攤嘅肇事車輛所留低嘅車胎痕係相同，所以有可能相信係同一部車。俊少，好謝，阿超咧？喺書房啊，今日啦。超，我有件事想問你。伯娘，乜你唔係去新加坡開會咩？閂埋門先啦。阿超啊，你話有嘢同阿俊哥講嘅？其實頭先我叫你講咩啊？對唔住啊，俊哥，你停咗牌㗎啦，點解明知犯法仲要偷架車去揸嘅？你成21歲㗎啦，淨係識得闖禍，好地翻入房自己反省下。呢個仔唔知點解教極都教唔聽嘅，佢打電話俾我，我都知件事唔簡單㗎啦，所以一早就趕翻嚟。但係點估都估唔到牽連你啫。我冇事。你冇做到就梗係冇事啦，但係超唔知點收科咧。不如同佢自首咯。自首？佢有前科㗎，分分鐘坐監㗎。我聽電話先。大伯，大伯英國唔知我翻咗嚟㗎，唔好話俾佢聽我喺度啊！阿超件事唔好講俾佢聽。嗯。咦，大伯，點解你會喺醫院嘅？你唔係等埋伯娘一齊同你驗身咩？唔使咁緊張，今日見心係有啲痛，去睇醫生啦。佢叫我盡早入院通波仔喎。睇有冇事？而家排咗期過咧，做手術。你伯娘打電話嚟，唔好話俾佢聽呢件事啊。點解啊？佢喺新加坡開緊會，過2日都嚟啦，嚟到咪知道咯。費事佢一早知道心掛掛啦。放心啊，俊哥，有我睇住爹哋，呢個仲有交俾我啦。你唔使返學咩？有乜嘢緊要得個爹哋嘅健康啊？而且有陣時兩頭殼緊張下，創作力咁就好啲啊。大伯，你冇嘢啊嘛？放心啦，有醫生同阿朗睇住我，唔會有事嘅。阿超仲有冇搞事啊？你同我睇住佢啊！阿超冇搞事啊，你放心啦。你啊，自己要小心身體啊，知唔知啊？有咩翻嚟再講啦。OK， 拜拜。阿超件事都唔知點同大伯講，我驚影響佢病情。我覺得呢個時候唔適宜同大伯講呢件事。你又怕大伯擔心，大伯又怕你擔心。做人就係咁噶啦，始終有好多嘢你要牽掛嘅。不過真係唔明，
最唔生性、最唔聽話嘅，就令你最放唔低。阿超未定性啫，仲有得揀。如果阿超好似你同阿朗咁生性、咁孝順就好啦。不過亦好難怪佢嘅，由細到大你兩個都咁叻，佢一直都覺得自己比唔上你哋，所以對佢成長嘅心理都好有影響㗎。我哋揾個最好嘅律師幫阿超打呢場官司，希望法官可以輕判。做錯嘢就梗要負責啦。不過我真係擔心，萬一佢判監嘅，你知啲脾氣㗎啦，入對得罪人多，我驚佢捱唔住咋。萬一佢群埋啲衰人，到時就麻煩啦。最衰發生事嗰日我唔喺香港啦。如果我喺度嘅，我一定幫佢認㗎。我哋冇前科，最多罰錢啫嘛，唔使好似而家咁幫唔到佢。我真係擔心佢有事啊！伯娘，你放心啦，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總有辦法可以解決到嘅。阿頭啊，間房好亂啊，睇嚟仲有草啊！阿頭啊，使乜出去入境處啊？唔使，條友應該唔係着咗草。佢爭落周身街數，要走嘅一個先都攞走晒啦。睇嚟俾人夾走咗。知驚係咩？走我條數嗰陣又唔見你驚。元哥，俾次機會啊，元哥。我就俾個機會你答。個竇俾差佬冚咗，係咪你爆你出去嘅？唔關我事㗎，元哥，俾條生路啊，元哥，俾次機會啊，俾條生路啊，元哥。叫我俾條路佢行。好啊，咁就俾條陰絲路啊。事實遠中當心愛靠倚，未覺問世事無常難免，來回相依最終是傾一生心事，未夠讓愛慢慢來沉澱，日後望昨日前面情節，人明天終去之時揮不開情意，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貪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。